有個伯伯喎，醫生原先咧就幫佢咧要插鼻胃喉啦，但係後來伯伯咧自己食翻嘢，可以行得走得，仲可以飲茶添。究竟發生咩事咧？我係 Leora 嘅二 l 你哋好。我喺香港咧就做咗20年嘅護士啦，嚟到加拿大咧而家都係社康護士。咁因為做護士啦，有陣時朋友咧都會打電話嚟問我關於醫療嘅建議嘅。就喺幾個月之前，我朋友嘅爹哋咧就因為腸塞嗰個問題啦，就入咗醫院做咗手術啦。但係做完手術之後咧就唔開胃食嘢，咁醫生就問我朋友。要插胃喉喎，你想要鼻胃喉定胃喉啊？咁我朋友就唔知點算，就打電話嚟問我啦。咁我就問翻阿 uncle 佢以前嘅病歷啦，再加埋今次咩事？咁原來今次只不過係腸塞，又唔係中風，咁應該就唔影響佢吞嚥嗰個情況啦。咁我就建議佢同醫生講，唔好插鼻胃喉住，揾言語治療師評估下，睇下佢嗰個吞嚥嗰個功能啦，有冇影響？咁醫生又好好接納佢嘅建議啦，就揾咗言語治療師去評估，亦都轉介咗阿伯伯咧，就去咗康復嘅醫院。咁2個禮拜後啦，伯伯就已經行得走得食翻嘢添。咁喺呢個故事入邊，我就會 learn 到兩樣嘢啦。第一樣嘢咧，就老人家咧同我哋健康嘅成年人嗰個康復嗰個情況咧係會唔同嘅。老人家要需要耐啲時間啦。第二樣咧就係，就算醫生問你建議嘅時候咧，你都可以揾翻相關嘅醫護去問下啲建議嘅。咁係咁多啦，呢個故事講完啦。咁祝大家咧又身體健康啦，同埋平安快樂。拜拜。